我就呢邊落車嘅15號巴士，咁就喺車尾行返出嚟。係嘛？係啊。哦。咁嗰個頭先15號巴士站咧，就呢度車頭落車啦。咁你車頭行過嚟都得嘅，好快一樣。咁呢一度行翻落去，咁就會行到去薄扶林郊野公園㗎啦。咁就如果再落咧，就係薄扶林道咯。咁馬術學校啊咁樣，咁呢啲咧就清靜啲。直接咁樣行落去，咁就清靜啲，不過就都幾斜嘅，咁就沿途冇乜風景睇，係兩邊有樹咯，係啦，咁一陣我就會行嗰個盧吉道嘅，咁個盧吉道就會睇到嗰個維港嘅景㗎啦，一陣再睇啊！就係山頂太平山餐廳嗰個後欄啊，應該係，我都第一次留意到。平日上嚟食嘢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話特別日子，聖誕啊、情人節啊嗰啲特別日子呢，佢就唔係散餐㗎啦，係套餐。譬如情人節就情侶套餐，咁我哋以前都好似成1000蚊㗎啦，如果都成1000蚊㗎啦。咁如果平日上嚟食呢，就300零400蚊都仲 OK。咁但係如果特別日子食呢，就會係唔同晒㗎啦個價錢。咁就得閒研究下個餐牌，或者打電話上嚟問下個收費先上嚟咯。咁就凌霄閣呢度。咁呢個就山頂廣場，普通飲食嘅都呢兩邊都有晒㗎啦，平貴都有㗎啦。咁呢，依家我就行呢一邊入去啊，咁就會大概都行2個鐘度㗎。依家
11:08，我一陣睇下幾點出翻嚟。咁就會呢一個出口出翻嘅。另外上面仲可以行嘅，咁不過我下次先行，我今日行呢一邊啦。一陣沿途見到啲靚嘅風景位，再話俾你哋知。行咗大概3分鐘呢，就會見到呢個瀑布㗎啦。咁就因為呢幾日都冇落雨，就冇乜唔係好大水咯。如果落完大雨再過嚟睇，就會好即係犀利啲咯，唔會咁一條水咁樣落，會犀利啲嘅。再睇啊！如果遠景就望到呢啲咯，係啦。想睇維港景就要行到對面先有。頭先過咗個瀑布，行多1分鐘到啦，轉嚟呢邊啦，咁就見到南丫島嗰邊啦，三個煙通嗰邊啦，最遠。咁呢個就水塘，薄扶林水塘。咁就最近海嗰邊就貝沙灣嗰啲㗎啦，近住山嗰邊就置富花園。呢個位都有嘢睇嘅。咁啊，沿途有呢啲做運動嘅嗰啲地方啦。咁呢邊就係做運動嗰邊嚟㗎啦。咁一陣再睇啊。咁呢，如果繼續想行下力道呢，就行呢邊。咁呢，我呢就想行盧吉道喎。咁我就行呢邊啦。一陣見到靚嘅景再睇。咁呢，盧吉道呢都係主要係啲獨立屋啦。咁就有啲呢就唔係獨立㗎啦。咁啊變咗即係分開一間咁樣租俾人咯。大概2000零尺一間咁樣咯。咁呢度呢，就去到盧吉道28號個後門嗰個閘附近，咁就有一棵印度橡樹啦。佢啲根生咗落地變成咁咯。呢棵好多人影相㗎啦，呢個位。好啦，再睇第二邊啦。睇埋啲樹根嗰啲氣根跌咗落咗地就變咗棵樹。咁啲樹葉就咁大塊嘅，仲大過我隻手㗎。好喎，睇埋啲包先。No. 咁沿途見到呢啲石凳呢，好舊㗎喎。咁呢啲幾十年㗎啦。
好啦，應該有2、3張呢啲凳，沿途再行冇咯，又有一張喺出邊啦，喺個圍欄出邊，咁樣兜過去。再睇啊！咁盧吉道呢，就叫盧峰自然步道，開闢盧吉道時設的3合土座椅，部分至今尚存咯。開闢盧吉道，哦，如果係咁就係1913到14年㗎啦，即係差唔多100年啦，99年至98年之間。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。咁大概100年前個費用就係5萬蚊。同埋呢度係香港境內唯一一條棧道嚟嘅，不過用就唔係木樁，而係鋼筋3合土做材料。100年前個樣啦，冇乜樹嘅。依家就好多樹啦。好啦，沿途再睇。